識飲肯定飲冰美式啦，咖啡液同冰水嘅比例啱啱好，一啖落去過癮又提神啊！你都傻嘅，梗係飲熱降色啦，養生啊！爭咩啊？兩樣溝埋嚟做班生比色啦，笨！邊個又搭爹？本期節目由林氏家居傾情贊助，多謝老細。大家好，我係小何，陳姐咧就唔係休假，所以阿莎咧就捉咗我嚟幫個代班。隔離換咗個人真係有啲唔慣。你哋嗰啲組合會唔會喺開頭係講咩？大家好，我哋係沙塵啊！唔會啊，我諗下，其實我哋咪係沙河嘅，好似啲服裝批發咁。沙河粉組合。所以今期兩位要講嘅話題係咩呢？即係我最近咧同沙姐有個拗撬嘅，就係我近日搬間屋啊嘛。之後咧我就買咗好多家具用品，因為我係一個堅定嘅實用主義者，所以咧我揀嘅都係一啲港式嘅傳統嘅家具嚟嘅。唔係傳統就一定實用噶嘛，家居用品都與時俱進先得㗎。好啦，講多無謂，我哋直接開始 battle 啦。兩位第一件要 battle 嘅物品係咩啊？餐具，呢兩套餐具價格分別係幾多呢？我呢個係只需要18蚊，呢個做數嗰隻鏟。我呢套82蚊，聽我講，佢可以疊起身嘅，分成好多個。嗰隻唔可以掂啊！嗱，我想點跳都得嗱，我咁跳又得，你覺得佢壓地，我咁放入去又得嗱，放埋隻鏟落去都得。你翻到屋企，你見到咁得意嘅碗，係咪心情都好啲先？我諗起佢82蚊，我心情都唔好啲啦。佢呢個餐具有一個致命嘅缺點，佢根本就唔敢好似我喺度，佢根本就喺度。哎呀！呢套嘢82蚊。我82蚊都唔可以冚佢。嗱，我呢個拍咧實淨耐用，而且一包可以傳3袋。最緊要佢只需要18蚊，並唔係高價嘅82蚊。有冇蠟筆小新嘅粉絲為咗發言？如果你要蠟筆小新，我畫10隻蠟筆小新都得啊！佢仲有一個好緊要嘅點，可以放入微波爐，你可以咩？蠟筆秀鋼咧係確實唔可以放入微波爐嘅，各位觀眾注意一下。經過導演組嘅研究咧，由外觀、實用性、性價比3方面嚟判斷咧，小何嘅不鏽鋼餐具由於唔可以擺入微波爐呢一點咧，所以係扣咗少少分嘅，但依然可以俾到一個點。沙姐嘅漢堡餐具顏值雖然遙遙領先啊，但性價比不足，同埋太容易跌碎啦，所以只可以俾到一個人上人。雖然我係一個實用主義者啦，但係一個港式嘅家具我真係接受唔到。咩啊？實木梳化。因為佢雖然好實淨，但係佢坐起身係真係好唔舒服，揞住條腰咁。都話咗要與時俱進㗎啦，梳化最緊要就係舒服。我屋企最近就將舊嘅實木梳化抌咗，換咗新嘅林氏家居高卡貝勞倫斯功能梳化。加高卡貝勞倫斯梳化，延續經典顏值之餘，仲將舒適度全面升級，分段承托，精準貼合人體曲線，滿足唔同身高嘅屋企人。確實係唔錯，但係舒服嘅梳化大把啦。但係唔係所有嘅梳化都可以做到110度到160度嘅無逆調節，輕鬆調出睇電視、睇書、瞓晏覺嘅完美角度。而且佢嘅梳化背部可以做到完全貼牆擺放，唔佔空間，咁就唔驚有衞生死角啦。真係幾吸引喎，完全可以俾到個坑。請攞出第二件要 battle 嘅物品。人字拖。窿窿鞋。嗱，其實已經咧係唔係好對等，始終佢呢度係窿窿鞋，並唔係一個拖鞋，而家係拖鞋嘅比拼啊嘛。OK。你冇碌到最近嗰個拖鞋爭霸賽，俾人哋已經承認窿窿鞋係拖鞋啦。呢個型嘅。咁呢兩對拖鞋分別幾多錢呢？係啊，我之前曾經着一啲劣質嘅人字拖，有啲腳臭，所以咧我今次係斥巨資買一對比較貴嘅，呢對係要40蚊而。我呢對窿窿鞋係35個9，呢個無論着翻工定係着去飲咧都好體面。你去飲嘅要着飲鞋㗎，冇人嚟着窿窿鞋㗎嘛。咁萬一落雨咧？落雨咪繼續着呢對人字拖咯。我有個前產係包圍住咗佢㗎嘛，覺得佢焗住嘅，但係咧我覺得拖鞋咧最緊要係咩咧？你要釋放你嘅5個腳趾，即係我可以。嗰啲透氣性會強好多。呢度唔透氣咩？咁多個窿夠你透氣咩？呢個散熱係差好多嘅。人字拖其實佢係一個巨大嘅窿窿鞋，你睇一個窿3個窿，3個窿。喂，之後係咁樣窿㗎。經過導演組嘅再次研究咧，沙姐嘅窿窿鞋係可以俾到一個坑，而小何嘅人字拖咧，雖然佢一直喺度堅持話佢嘅舒適度好高，但係體面程度確實係差咗少少嘅，只可以俾到一個點。展示第三件要 battle 嘅物品，省線空氣循環扇。雖然你呢個風扇咧屋企都用過，好有情懷，但係佢只可以直吹呢一點就已經輸咗。佢甚至冇得搖頭。雖然佢唔可以搖頭啦，但係佢係非常方便嘅。你放工位又得啦，放屋企客廳又得啦，你放喺廚房都得，因為我媽真係放個廚。我呢個都可以放，放邊度得？我得擺床上。咁我可以擺床邊。但係你唔可以盲操作，你知唔知你呢個最咩㗎？最衰佢係個觸屏。你睇半夜10㗎。
好凍啊！啊，摸下摸下啊！摸唔到摸唔到，但係我呢個哇正啦，佢仲可以用腳趾操作嘅，並且咧你可以直接踢冧咗佢，你这一輩子有沒有為別人拼過命？咁佢就會自己停㗎啦。隱藏招式嚟㗎呢個。有啲風扇會有遙控噶嘛，你自己撳。仲衰，你知唔知世界上最容易唔見嗰三樣嘢係咩？耳機、手機、遙控器。我哋辦公室所有電視機係冇遙控器嘅，點解？因為容易唔見。好啦，經過一番對比之後呢，導演組嘅總結係呢兩台風扇各有利弊，都只可以俾到一個人上人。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，大家仲有咩想睇嘅可以分享喺評論區。中意呢期節目或者中意睇我出鏡，或者中意我哋呢個服裝批發組合嘅呢，就可以多多點讚、多多收藏，多謝多謝。下期見，拜拜。